Hello，大家好，我係 Miss 鐘鐘，今日咧就要帶大家開箱睇一睇全新裝修完，啱啱嚟到香港嘅名人號 Celebrity Solstice。Celebrity Solstice 稱英極致號，係 Celebrity Cruises 旗下極致系列嘅郵輪，總噸位約122000噸，載客量2852位，船員人數超過1200位，船身長度317公尺。今次好榮幸得到船公司邀請，率先參觀呢艘郵輪翻新後嘅全新面貌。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全新線上預訂平台 Polytrips 嘅 YouTube 節目頻道品味遊輪住嘆世界，我係你嘅郵輪顧問大師 Miss 鐘鐘。喺郵輪中庭呢，好有採光度啊，非常之多 open area。呢個船上嘅 library 好特別，係一個半 open area。今日呢就準備帶大家一次過開箱大部分翻新咗嘅房間同埋設施，即刻帶大家睇下全艘郵輪最大嘅房間就係 Penthouse Suite 啦。一入到房間，第一時間帶大家睇一睇房間入邊專屬嘅酒吧區，有自己嘅 coffee machine、茶包、水壺。哇！呢度仲有好多酒精飲品同水喎。呢一個係咩嚟嘅呢？帶大家睇下先。哦，原來係紅酒櫃啊！呢度有自己專屬嘅紅酒櫃。房間中間仲有自己嘅鋼琴，帶大家參觀一下呢個無敵嘅陽台，超大啊！仲有室外嘅 Jacuzzi， 一入嚟就見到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入邊仲有一個超大嘅洗手間同沖涼房，哇！又有一個按摩池，呢個就係室內嘅按摩池啦。Rain shower 都有兩個，一家大細沖涼都仲可以啊。講到 amenities 方面呢，就用 The Retreat 牌子，就係 Celebrity 自己牌子嘅 SPA 系列。沿路落嚟仲有 walk-in closet， 喺呢一個 walk-in closet 入邊呢，又會見到有 bathrobe 啦、safety box、大細遮，好多儲物空間，仲有拖鞋。而喺廳呢邊呢，又有另外一個沖涼房喎，就係客廁加浴室啦。呢邊仲有另外一個大衣櫃，好多嘢喺度喎。由於呢一艘船呢都有18年歷史啦，咁所以呢電掣位啊都係保存返美式同埋歐式兩圓腳同兩扁腳插頭。但係房間方面呢，大家可以睇到啦，張床呢係可以分為兩張㗎。呢一度呢就係 Celebrity Solstice Penthouse Suite 啦。呢一個就係全艘郵輪最大嘅房間。係時候帶大家參觀一下全新嘅房間，講緊係啱啱先至裝修完。我而家就喺 Horizon Suite， 第一嚟到就見到房間嘅洗手間，呢一個就係客廁兼浴室啦。入到嚟就會見到一個全新系列嘅 living room。
好啦，嚟到 Aqua Class Verandah Stateroom 呢一度咧，就係船上嘅 Aqua Class 房間。其實同一般嘅陽台房分別唔太大，主要咧就係 amenities 方面咧有啲唔同啦。有專屬嘅餐廳，亦都有專屬嘅 spa area， 同埋免費去 spa 嘅 centre。其實大家睇到咧呢一度嘅空間感都仲可以嘅，180尺左右啦。呢張 sofa 都幾大㗎，仲要係全新添，啱啱裝修晒，所有地氈、傢俬全部新嘅。呢一度咧就有個衣櫃，衣櫃入邊咧亦都有 safety box， 仲有浴袍同埋拖鞋。嚟到洗手間方面，顏色咧都仲係偏向傳統，因為始終都仲未換晒，所以間隔仍然都係有保留。不過大部分家私咧就已經係全新裝修啦。Amenities 方面咧就用另外一個牌子啦。洗手間亦都係配備洗頭水、沖涼液同埋護髮素。呢度主要咧就係用花灑啦。而喺洗手間方面咧，有一個玻璃儲物櫃、風筒，其實空間感都唔錯㗎。呢一度咧就係 Aqua Class Verandah Stateroom 啦。嚟到另外一個房間就係 Panoramic Infinite Veranda。呢一個房間空間感非常之大，基本上將全個陽台冚咗喺房間入邊，所以大家會見到咧呢一度非常之有空間感。呢一個玻璃應該係可以較上落嘅喎，等我八卦下先。呢度咧就係將全個玻璃係可以升降，亦都唔會嘥咗你嘅空間感，非常之好啊！呢個咧就係一張雙人大床啦。好啦，嚟到洗手間方面，呢個洗手間咧就有自己嘅浴缸。雖然個款式咧都係比較 traditional， 但係都係好唔錯㗎。但係呢個洗手間就冇分企缸同浴缸啦，所以咧行動唔係太方便嘅朋友仔就要注意一下啦。房間方面亦都好多儲物空間，一般 safety box 啦、掛衫嘅地方啦、浴袍拖鞋啦都會齊全。嚟到 The Retreat Sun Deck 呢一度咧就係要拍卡嘅 entrance 啦。Good morning！ 呢一度咧就係船上 Retreat 系列專屬嘅 area， 專屬嘅 Jacuzzi， 仲見到有 Sunblock Moisturizing Gel， 就係訂咗呢個系列嘅房間乘客先至可以用到㗎。嚟到船上甲板就會見到 Must Bar， 呢個酒吧咧就會喺 Sun Deck 旁邊，隨時鍾意嘆返杯，都係可以喺呢一度攞到 cocktail 同酒精飲品，但係要注意一下啦，呢一個咧係一個收費酒吧嚟嘅，除非你已經買咗 drink package 啦。呢一度咧就係 grill 嘅餐廳啦，就係可以隨時食到 burger 同燒烤嘅餐。呢一度咧就係 Sunset Park Cafe。好多綠化嘅環境區啊！呢度咧就有獨立嘅 cabana， 睇落去就係要預訂嘅一個私人陽台 area。船上邊兩邊一共有4個獨立嘅 cabana。呢度咧就係船上嘅 Sunset Bar 啦。其實呢一度咧同之前嘅 setting 唔係爭太遠。不過咧就換晒所有全新嘅家私。顧名思義，呢一度當然係睇日落最靚嘅地方啦。講到Sunset Bar，點會少得酒吧區啊？呢一度就係可以嚟 order 你想要嘅 cocktail。呢度就係 Martini Bar。哇！大家睇下呢度呢個 collection。我仲喺度估緊呢啲係真嘅冰定假嘅冰呢？原來係真㗎，好特別啊！成個櫃就係一個露天雪櫃。嚟到呢個 Boulevard Lounge， 晚上一定好熱鬧啊！然後出嚟又見到一個 social gathering 嘅 lounge。講到 social gathering， 當然唔少得有酒吧區，亦都有少少活動區域，例如呢啲 board game 啦、
唔同嘅棋藝啦，大家可以自由攞嚟玩啦。哇！仲有啲遊戲機，呢啲都係免費嘅項目嚟㗎。仲有 dot 射下飛鏢，呀幾開心！仲有童年回憶迷你保齡喎，唔少得。仲有 snooker， 哇！仲有個迷你 curling 喎，好細嘅個 curling啊！玩下先 ，ready？ Oh yeah！ 沿路一路行，見到有好多商店，喺商店對面就係有娛樂場所。呢個娛樂場所非常之寬敞，講到商店就當然要等到開船之後喺公海後先正式開門銷售啦。呢度就係 photo gallery， 可以喺度揀心水嘅相做留念。呢一度咧就係全新嘅意大利餐廳，帶大家參觀一下。嚟到呢度咧，就要試下一個 special cocktail 啦，呢條辣椒嘅 cocktail， 唔知有幾辣咧？挑戰下先 ，Cheers！ 哇，硬嘢嚟㗎，唔係辣嘅問題，好重酒精啊！同埋要試下呢一間餐廳小食 Carpaccio 啦，仲有呢個唔知咩嚟嘅咧，要試下先。甜甜地啊，好似甜品咁嘛。紅棗嘅唔知咩嚇嚟到 Sushi on Five 個名思義就係日式料理餐廳。呢一度咧就係船上嘅收費餐廳。呢度就係 Future Cruise Centre， 就係俾乘客預訂下一艘郵輪 Assemble Lounge。嚟到呢度就會見到有 Retreat 專屬嘅 lounge， 呢度入邊就係 Retreat Lounge， 就係呢一個系列嘅乘客就可以享用啦。沿路落嚟，另外一間收費餐廳就係 Fine Cut Steakhouse， 呢個就係船上嘅專屬扒房啦，全海景嘅 Steakhouse。呢度就係 Blue， 就係 Aqua Class 系列專屬嘅餐廳 ，menu 同主餐廳有啲唔同，環境亦都比較 exclusive。嚟到船上14樓就係自助餐廳 Ocean View Cafe， 先嚟到竟然俾我見到 ice cream section， 哇，好多款雪糕喎！呢度有新鮮嘅 pizza station， 呢度就係 pasta station， 當然唔少得有熟食嘅 counter， 呢度咧仲有個飲品區。咖啡、茶水、鮮奶，哇！呢度仲有廚師推介喎。餐廳當然唔少得有酒吧區啦。嚟到5樓仲有個 cafe， 呢個 cafe 咧，所有 cake 咧係免費㗎，但係 coffee 同茶就要收費啦。嚟到4樓就見到船上嘅 main dining。呢一度咧就係船上嘅免費主餐廳，即刻帶大家參觀一下。哇！全新嘅餐廳，好光鮮啊！呢一艘船嚟緊年底又會返嚟香港做母港，中途就會去咗 Alaska。大家鍾意想去阿拉斯加，定係想去香港來回日本航線，甚至東南亞？順帶講一講 Celebrity 最出名就係食物，佢哋嘅 main dining 水準好高。喺同行嚟講，我都算去欣賞佢嘅食物㗎。呢一度咧就係一般晚餐都會開點餐任你食，咁 lunch time 咧間唔中會開啦。咁早餐一般都會開做早餐，或者可以選擇自助餐廳。帶大家睇下睇其他設施啦。呢度就係 The Theatre， 就係
船上嘅表演場所啦，帶大家參觀一下全新嘅 theatre 係點樣嘅先。呢一艘船可以容納2000幾人，但係個 theatre 比我想象中大好多。嚟到船上3樓就有 Shore Excursions Desk， 大家可以喜歡嘅話就過嚟呢一度訂購你心水嘅行程啦。嚟到3樓仲有船上嘅 Guest Relations Counter， 就係類似酒店嘅前台，呢一度咧就係船上嘅前台啦。有啲咩房間需要查詢帳單就會喺呢一度啦。好啦，嚟到3樓咧，帶大家睇一睇呢一間咧就係套房專屬嘅餐廳。5樓就係好多商店嘅集中地同埋藝術館，呢度就係船上嘅畫廊啦。呢一啲畫全部都係可以拍賣㗎。又見返呢一幅我好鍾意嘅畫啦。Hello， 豬豬。今日咧好快咁樣就快閃開箱咗呢一艘船，就係 Celebrity Sauces， 大家會見到，雖然18年歷史嘅郵輪，但係翻新晒之後咧，完全兩個體驗。咁見到呢一艘船，其實個 hardware 咧比我想象中好啦，咁亦都多咗好多套房系列啦。咁而 common area 咧，其實亦都好唔錯。咁所以咧，若然大家對 Alaska 呢個航線啦，或者由香港出發去日本啦、東南亞啦，喺年底諗住會喺香港做母港啦。咁呢一艘船，我覺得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因為 Celebrity 始終佢出名嘅都係食物，喺主餐廳。咁而適合嘅人選咧，一般咧都係比較年紀大少少啦，或者係中意有品味嘅朋友仔啦，就唔係好適合咧小朋友啦。雖然呢一度咧都叫做有 Kids Centre。咁但係唔係太多小朋友設施，咁所以大家記住啦，真係想體驗好少少，住得好少少，玩得舒服啲，咁絕對可以考慮下 Celebrity 呢個品牌。今日咧就帶大家開箱完啦，我係時候又返去繼續做嘢啦。我係聶孫中，咁下集見啦，拜拜。睇完片係咪都好想即刻親身玩一轉呢？想去就梗係上 Polytrips 官網預訂啦！我哋平台直連多間郵輪官方系統，實時價錢，而且所有費用都由郵輪公司直接收取，預訂即時確認，簡單又安全。另外，如果大家有咩關於郵輪嘅想知想問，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問我㗎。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支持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海上見啦！